有私家車，呢度電車，呢度有貨櫃車。我平時搭巴士同埋小巴。地鐵站添。紅燈就係要停，綠燈就要行。如果閃燈就要快啲行，咁埋咗紅燈，跟住會有車撞。而家我哋就行啦。我哋嚟到呢度就係玩具街，有好多唔同嘅店。呢個店就係攞嚟買衫嘅，呢個店就有啲公仔或同埋袋都可以買。呢度有好多唔同花可以買。即係嗰邊仲有一啲衫嚟買添。呢度都有衫買嘅。呢度有拖鞋嚟買。有餐具嚟買啦。店入面有好多唔同嘅嘢。呢度就有一啲人使用嘅射嘅槍啦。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遊戲可以玩。我哋去到油漆鋪，仲有我哋成日去嘅超級市場添，一齊入去啦！等我拎架手推車先。呢度有零食糖果，有洗頭水、沐浴露。呢度有飲品，咩都可以買。最後記得去收銀處俾錢啊！我哋而家要出發去第二度啦。而家嚟到街市，呢個店都係賣水果㗎。呢個店都係賣魚嘅。燒女頭。就係當時仲有撈麵。你最中意食啲咩啊？我最中意食薯條添。好多工人姐姐都係中意入去睇㗎。嚟啊，一齊入去啊！藥茶行，我媽媽煲湯都會喺呢度攞菜物㗎。呢度就係公園，我最中意去公園玩滑滑梯同埋千秋啊！呢度有足球場同埋籃球場，好多人都會喺度玩㗎。